日咧嚟到原宿啦，竹下通咧有一間咧狗咖啡啦，叫 Rio 啦。咁咧入場咧就1450 yen 啦，咁就半小時啦，咁就夠玩啦。另外咧你可以加錢咧買啲零食俾佢哋嘅，咁就隻狗都餵咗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同大家去睇睇個環境先。咁呢間狗咖啡咧入場啦1450 yen 咧就無限飲品供應咯，仲要係熱嘅，不過我飲一罐夠啦。你 show 我就俾啲風乾雞肉嚟食啦。唔食香蕉喎佢。屙屎。好可愛嘅。佢終於上咗嚟我度啦，佢爬上嚟啦，就因為我有嘢食俾佢咯。一張。OK。有隻查理斯啦，唔係好為食嘅啫噃。好快啊！哇！呢隻北京嘅，都為咗我得狗狗啦，成手都係口水啦。OK 嘅，開心嘅，啲動物都好親人嘅，不過係隻白波蛇頭咯。咁如果真係好中意動物你哋咧，咁行開嚟原宿咧，都可以去狗咖啡嘅。佢呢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狗咖啡，除咗呢間之外，仲有間西摩咖啡啦，迷你豬嘅咖啡都搬咗過嚟啦。另外仲有個豆茶咖啡都比較多嘅。拜拜。